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嘅兩餸一湯咧都幾有季節性㗎嚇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咧兩餸一湯嘅餸菜包括啲乜嘢咧？包括有呢個蘆筍炒牛肉。蘆筍咧咁喺春天食咧就係最正㗎啦。跟住咧仲有一個湯咧就係老黃瓜栗子湯。咁一陣有個材料咧就好啱春天去濕用㗎噃。咁啊最後一個餸咧就係茄子肉卷啦。咁啊，呢三樣嘢點整啊？咁啊，梗係即刻可以 show 俾你睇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搞嗰個湯先啊吓。好啦，咁啊，老黃瓜湯，咁啊，梗係有老黃瓜啦。咁啊，成個老黃瓜我哋都要噶吓。咁啊，啲皮啊，入邊嗰啲嘢全部要晒嘅皮咧，洗乾淨，跟住切嗰啲潺啊、核啊，全部都要嘅吓。OK。跟住我哋有呢一個栗子，咁啊街市咧已經有一啲咧剝晒皮嘅栗子啦，又係嗰啲我唔想剝皮栗子嗰啲時間啊嚇，咁樣煲湯就算啦嚇。咁跟住煲老黃瓜，咁啊梗係會有赤小豆出現啦，去濕啊嘛嚇，春天就啱晒噶啦。只不過啊，通常咧都會配呢個扁豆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就介紹多一個咧，都係去濕嘅豆咧，俾大家可以放落呢個湯度喎，就係花豆啦。咁啊呢一個花豆咧，嗱我就問過我一啲老同學中醫師啦，佢就話都有去濕功能嘅，仲兼埋補腎補血添。可能我要補下個腎啊，真係。But anyway，咁啊呢一個咧都可以代替，唔使一定用扁豆㗎吓。咁啊成個湯都係好會深紅色㗎啦，一陣 OK。跟住我會放埋少少粟米落去啦。然後有呢一個我最中意用嘅鮑魚骨啦嚇，豬肉啦鮑魚骨，然後有兩粒蜜棗嘅，咁啊當然咧呢啲豆咧我哋就要沖洗下啦 ，OK， 沖洗完畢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預備嗰個湯煲㗎噃，3 litre水，咁啊飲多啲咧，去多啲濕咧，對啊身體會好啲啊，尤其春天啊咁多位。首先我哋放個豬肉落去先啦，跟住粟米。栗子，然後放啲黃瓜，跟住赤小豆啦，花豆，然後再放埋啲蜜棗，冚蓋煲滾，然後咧再煲多佢2個鐘頭咧，飲得㗎啦。好啦，個湯咧就煲緊，我哋預備其他材料先。好，首先咧。我哋搞下嗰個蘆筍炒牛肉嘅牛肉啦嚇，咁咧我喺街市咧就咁買咗啲話唔該要炒嘅牛肉，咁佢係俾咗呢兜我啦。咁咧我哋點樣醃咧？嗱，你見到有2個材料，好簡單喎，因為咧真係咁簡單，因為懶得就懶啊嘛。嗱，今次咧我就用咗日本嘅 Sukiyaki sauce， 即係壽喜汁。醃牛肉好正嘅，因為咧佢又有豉油啦，又有酒啦，又有糖啦，已經喺晒入邊啦。你話係咪好方便啦？根本上醃牛肉都係呢啲嘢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好，然後我咧就用手去撈下佢嘅，當然係洗一手啦。好，輕輕撈之後咧，咁你可以落翻一啲木薯粉，又或者你中意生粉又得。OK， 醃好啲牛肉之後咧，咁你可以用保鮮紙芒住佢，然後咧。放翻入雪櫃，要炒嗰陣時之前15分鐘咧就好攞出嚟啦嚇。醃完牛肉，我哋醃呢一個茄子肉卷嘅豬肉咯喎。今次咧我哋係用咗免治豬肉嘅。係好多醃料咁喎，好似不過咧都係好基本嘅嘢嚟嘅啫。首先我哋有我哋嘅免治豬肉啦，咁我咧就中意加啲肥落去，好味啲嘅。跟住咧我哋就有糖啦、鹽啦、薑啦、葱啦。少少雞粉啦，咁啊白胡椒粉同埋生抽嘅嚇 ，OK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落咗呢一個鹽先啦，糖、胡椒粉、雞粉，跟住生抽，然後咧我哋就攪下佢啦，又係用隻手搓勻佢就係最方便噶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落薑啦，然後我哋落1半嘅葱嘅啫，因為咧剩翻啲葱花咧。我哋咧係會最後滲喺面度裝飾下咁嘅啫。
好，咁啊，醃完之後，同樣地咧，掹翻呢個保鮮紙放落雪櫃。我哋咧一陣咧去捲呢一個茄子卷嗰陣時咧，就攞翻出嚟捲就 OK 噶啦，唔使提早攞嘅嚇呢一個，因為咧我哋捲嗰陣時咧要需要少少時間噶啦嚇 OK。醃好晒啲肉之後咧，我哋就做一啲切切剁剁嘅嘢，就係處理下啲蔬菜咯。當然處理蔬菜咧，我哋最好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兜仔喺度裝埋啲垃垃雜雜啦嚇 OK。第一樣要搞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紅燈籠椒，因為咧易搞。呢個咧就係喺呢一個炒蘆筍牛肉嗰度用嘅。切咗個心之後，咁我哋咧切絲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屋企食咧就唔好嘥啲啦，切埋啦，揾個碟裝。好，跟住處理蘆筍咯喎。你見到我哇喺養住啲蘆筍咁嘅？冇錯啦，如果你買咗啲蘆筍翻嚟唔係即刻煮嘅話咧，好似我咁養住喺啲水入邊咧打凍咁擺咧，啲蘆筍咧就會吸翻啲水咁啊，繼續咧係好脆綠多水分噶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唔係咁樣擺喎，放喺雪櫃度，咁啊最緊要咧揾一張廚房紙包住佢，咁然後擺喺保鮮袋度，咁樣都可以保存到嘅。不過咧咁樣咧就係最好噶啦嚇 OK。好，咁我哋睇蘆筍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咧，嗱一條好嘅蘆筍咧，你首先佢睇佢個頭咧，呢啲咁樣嘅針嗰啲位啊，會唔會好密集咧？咁如果密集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個係 good 啦。咁啊仲有睇下啲蘆筍嘅尾咯喎，咁如果佢尾開始白啊黃啊咁樣，即係話開始老噶啦。咁啊而家因為係季節，所以你見到啲蘆筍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嚇。但係蘆筍咧，其實我哋係都要整咗嗰個尾，因為尾咧較為老同埋多渣嘅嚇。OK， 好，攞晒出嚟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最方便嘅咧就係凍起佢啦。咁然後咧就將一啲老咗嘅部分咧就真係好靚咁樣切咗佢啦。呢一度 OK， 全部都唔要啦。好啦，有個人生交叉點就出現咗咯噃，因為喺我學法國廚嗰陣時咧。阿大廚咧就同我講，佢話呢啲蘆筍咧，你就要揾一把嗰啲刀仔啦，呢啲咁樣嘅葉咧，你要慢慢逐塊逐塊咁樣批落嚟嘅，保持翻咧成個蘆筍咧嗰個皮啦，啲形狀啦，咁就最好噶啦。咁但係咧當然呢一個就係最原始嘅方法啦。咁但係好多人咧都會攞個嗰啲咩 Y 字刨咧，啪咁樣。但係攞 Y 字刨雖然係快，不過個唔好處咧就係你刨下呢一個就發現，咦嗰邊咧又好似唔係太過平喎，又刨下呢度刨下嗰度，跟住咧成支蘆筍變咗支牙籤咁樣，係㗎，真係會越刨越幼㗎嚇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咧會逐塊逐塊葉咁樣去搣嘅，咁你保持到個蘆筍嘅形狀同埋嗰個纖維之外咧，咁都可以防範到咧我越批越多㗎嚇，冇辦法啦嚇，都要咁做㗎啦。好啦，咁你可以咧就開始喺依啲位嗰度批啦，開始咧鬆散嗰啲位置咧，你就開始批啦嚇，譬如話呢一個啦，咁樣一批，咁我嗰塊葉㗎咯喎，咁蘆筍咧就係好得意嘅，你一路咁樣轉嗰支蘆筍咧。佢就會係順時針咧咁樣生嘅啲葉，咁所以咧你只要不停咁轉佢咧，你就會見到嗰啲葉噶啦。OK， 嗱咁咧就批完一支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如果咧你好似我咁樣搣晒啲葉啦嚇，好乖咁樣跟住用把刀仔去做，你都覺得好似咦可唔可以刨啲皮啊？忍唔住喎，得冇問題。你用翻呢一把刀，跟住咧輕輕咁樣喺嗰個蘆筍上面咧批一批啲皮，嗱見唔見到啊？少少嘅啫，因為咧我哋想盡量 keep 翻佢嗰個外層啊，同埋外表啦嚇。咁咧因為係好有營養嘅 ，OK， 就係咁啦，好冇？一陣咧你可以再用水沖一沖佢嘅，咁啊靚仔啲啦，好嘛？繼續。好啦，咁啲蘆筍咧已經係處理好晒㗎啦。咁啊你見到我咧已經咧係洗埋添嘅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要切下佢咯。咁啊排翻到佢哋啦。好啦，調轉咗添。咁咧，其實我哋要將嗰個頭咧切咗落嚟先嘅，即係呢個頭，呢度係最好食嗰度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切咗落嚟先嘅。OK， 跟住咧揾翻呢個碟啦，鋪張紙喺個碟度，然後將啲蘆筍頭咧放翻落去先，然後咧先再切呢一個嗱，呢啲尾咧
其實就唔整齊嘅，但係咧啲尾都可能會仲有一啲好粗嘅喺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咁樣切落去，剩低嗰啲咧，我哋就唔好要啦嚇。OK，咁我哋切你自己想要個 size 喎，類似咁樣啦。OK，跟住再對一對咁咯，都 OK 嘅。哦，啱啱好喎又，淨係呢一個唔要啦。好，如果你呢一個覺得太粗嘅話咧，可以切開一半都得。咁其實切開一半都好嘅，有啲顏色睇下咯，有啲白啊，有啲綠啊，咁又好似幾靚嘅。好，跟住將呢啲蘆筍咧，又係掹住佢放落呢個雪櫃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就要搞嗰個矮瓜啦。嗱，矮瓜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切頭切尾嘅。呢個頭咧，咁樣我哋唔要啦。個尾咧，我哋都係切靚仔啲嘅。好。跟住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又攞一個 Y 字刨出嚟，然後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要將佢片一片片喎嚇。咁咧，你睇手啊，咁樣片咗第一片出嚟先。你可能要撳住大力少少嘅一片啦。呢個係唔要嘅。好啦，跟住就要嘅咯喎。啊！哎呀，把刀有啲唔利啦，到最後。好，繼續咯喎。如果你覺得咁樣唔靚嘅，你可以唔要嘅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去到呢啲咁樣嘅位咧，可能我把刀實在太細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咧，你就要用刀去切咯噃。除非咧，你一把嗰啲好闊嗰啲咁樣嘅刨刀嗰啲嘢咧，如果你冇嘅話，就唔好玩啦嚇。OK， 用刀切咯。唔勻循咧，呢啲就可能冇得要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排一排呢啲茄子片啦嚇。OK。好，呢個放喺呢度先，跟住你又攞翻你嘅醃咗個豬肉出嚟嚇 ，OK？ 然後要做啲乜嘢咧？然後咧，我哋咧就鋪喺度啦。嗱，有兩款方法鋪嘅，有一個咧就係鋪晒成條片，然後咧慢慢捲起佢 ，OK？ 一係咧就淨係鋪喺個頂度，然後揾嗰個茄子卷咧包住佢，咁啊梗係淨係喺個頂度嗰啲係易好多啦嚇，係咪？但係我又想試下成條鋪咗佢之後係點樣喎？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成塊鋪嘅話咧，你就唔可以太多肉啦，可以揾個抹刀幫手嘅。好，然後就捲起佢啦。哇，好大條喎咁樣。嗱，呢一個嘅難處咧就係你一定要好平均。好，我試咗啦，我放棄，太難啦，太嘥時間啦，一嚿係咁算啦我。哇，真係死咩？好。一嚿喺中間咁樣啊，咁樣會唔會易少少咧？易好多嗱，咁啊 up to 你啦嚇。如果你有時間嘅就可以好似我第一卷咁玩，不過咧嗰個就技巧要高啲。咁啊，如果一嚿好似咁樣包住壽司咁嘅 feel 咧 ，easy 啲啊。咁你諗你啦，呢個唔黐咧，到最後咧你或者可以整一粒肉仔喺度咁樣黐一黐佢咯。咁繼續噶咯喎。好啦，咁你做得呢個茄子卷完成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將你其他嘅食物咧攞出嚟咧，準備去煮噶咯喎。咁假如你捲完個茄子卷之後，原來係未吔飯嘅咁樣，咁咧你就要將個茄子卷咧放喺一個廚房紙上面啦，然後咧用個保鮮紙包實佢，然後放翻落雪櫃咯喎嚇。而家咧我哋已經係準備好晒個架步噶啦，有啲油咧用呢一個中慢火咧就熱咗少少噶啦，已經我哋唔可以用太高溫嘅油咧去煎炸呢個茄子噶嚇。咁咧已經準備咗一啲咧木薯粉喺度啦，咁我一陣咧就會將呢一個茄子卷咧飲一飲啲木薯粉，然後就攞去煎炸噶啦。好，嚟啦噃，兩邊都整晒啦，多餘嘅拍走佢。咁你記住咧，嗰個邊位咧就落嗰個油嗰度 ，OK？ 小心啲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要煎炸到佢咧，嗱，你見到少少咧上咗顏色，我哋可以反一反佢啦。啊，呢啲都 OK 啦。keep 住咧中慢火去煮佢啊！好啦，煎到咁上下咧，你可以將佢打凍煎下又得㗎喎。如果佢凍得起身嘅話，第二邊咧，好啦，煎咗咧大概5至到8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上一上碟㗎啦噃。咁我哋咧就揾張廚房紙包住啦，然後咧擺上去，索啲油先。OK， 熄火。咁我哋咧
處理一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搞埋個露筍㗎啦噃。好啦，炒呢一個露筍牛肉咧，我啊諗住用呢一個平底鑊炒啦，洗少一個係得一個啊嘛。好啦，我哋整熱咗個鑊先啦喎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啲油啦。今次咧，我可以用呢一個中大火啦。好，落牛肉啦，由佢喺度煮下先。好啦，炒到半熟，閂火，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倒落一個兜度啦嚇。嗱，煮西餐咧，我哋就唔會洗個鑊噶啦，就咁抌啲蔬菜落去，連埋嗰啲味道落去嘅。不過今次我哋想靚仔啲，於是乎咧，我哋處理下個鑊先啦嚇。好啦，好快手處理咗個鑊咯噃，咁我哋咧已經燒熱咗啦，咁我哋加個油啦，跟住加個紅椒落去先。而家咧我哋可以用大火炒㗎嚇。呢啲燈籠椒咧其實係好襟煮嘅，有陣時咧燈籠椒燶燶地咧仲更加好味添㗎嚇。咁當然咧，你喺屋企嘅火咧就永遠唔夠出邊嗰啲火，即係一抌落去咧已經係哇喺燶㗎咯喎咁樣，所以咧佢會個皮好燶燶地啦，出邊食，跟住咧入邊仲係好爽咁。點解出邊食係咁好食咧？嗰個爐頭都好緊要㗎，其實嚇。OK， 好，一路用大火都 OK 嘅。咁但係你要留意嗰個蔬菜熟嘅程度啦。嗱，咁啊要提一提你，露筍咧其實係一個好delicate 啊，即係好細緻嘅一個蔬菜嚟嘅。如果你煮得太耐咧，佢就會好快好腍啦。如果你煮得太大火嘅話，佢燶咗咧，唔係喎，燶咗都幾好食㗎。不過咧，其實都區到好細緻，咁所以咧炒露筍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定要大火啲，咁但係咧就要炒得快啲咯，啊 ，OK。跟住你要預備好你啲調味料咯，包括有呢一個鹽啦、糖啦，同埋呢一個少少紹興酒㗎嚇，就係咁簡單嘅啫 ，OK。好嚟啦噃，而家咧我哋繼續係大火啦，落呢個露筍，跟住咧我哋要落鹽啦，然後落少少酒。跟住咧，哇！落啲糖啊，冇晒嘅啲糖，咁落啦唯有。好啦，跟住落翻啲牛肉啦，係咁跌出嚟，鏡頭你見唔到咋？我隻狗啊 Jelly 啊，食晒我跌落地嗰啲露筍啊！加餸啦佢今日。好啦，咁你將個牛肉咧落翻個鑊之後，咁啊再炒多大概差唔多1分鐘到啦吓，咁就可以上碟㗎啦。熄火先。好嘢，又有得食飯嚕！哇，梗係試下啲季節露筍啦。好清甜。真係唔使加任何咩蠔油啊嗰啲啊，鹽糖已經好好食。好，跟住咧試下呢一個茄子肉卷先。Very good， 好 juicy 啊！加咗啲木薯粉咧，喺個外面咧有少少脆，更加好味。哇！真係要跟下呢一個食譜啦，因為咧我都覺得幾啱數嘅喎。OK， 呷埋啖湯仲正先，所以咧我就唔同你講咁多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係咁先，飲湯啦。